上個星期做節目嘅時候咧，就提過隻港交所嘅，咁啊當時我就話咧，下一個支持位咧就會考驗5月中嗰陣嘅435.3毫1，而440幾蚊有貨嘅觀眾咧，當時先至去沽貨嘅話咧，值博率就已經唔高㗎啦。咁結果咧，佢跌底426.2之後咧，就有中概股嘅風波啦。個退市風波嘅消息咧就救咗佢啊！咁想提一下啦，咁啊外國公司問責法咧並唔係新嘢嚟嘅，喺特朗普政府時期咧其實就已經係成為咗法例㗎啦。同埋美國證交會要求嘅係外國企業連續3年呈交審計報告，如果達唔到呢一個要求嘅話咧，就會被禁止喺美國任何交易所上市啦，甚至乎咧係被停牌以及係除牌嘅。咁由於法案咧係由今年12月起實施嘅，唔符合要求嘅公司最快2024年底咧先至會被強制退市嘅。咁當然啦，我哋唔排除要有啲公司咧其實會有自願退市嘅可能性啦。因此啦，我哋目前判斷而家翻炒翻呢一個中概股回流港股嘅利好影響咧，其實會係比較短暫嘅。咁既然對股價嘅影響嘅刺激咧係比較短暫嘅話，但係我哋見到港交所見過426.2之後咧，其實就立即呈現3支陽燭嘅抽升嘅，當時累計嘅升幅咧係有接近1成1更多嘅。咁雖然琴日收市嘅時候咧就以陰燭收市啦，但係今日隨住大市咧係進一步向上啦，佢嘅股價咧係曾經嘗試升破下降軌阻力嘅。大家就唔好以為我頭先就畫得唔好，因為我放大咗，其實係就係以呢個539.3毫1連成出嚟嘅下降軌。咁今朝早咧係曾經係嘗試升破呢一個嘅下降軌阻力嘅。咁雖然咧目前大家睇落咧嘅升幅唔多啦，或者日中嘅升幅唔多啦，其實頭先咧係曾經係倒跌過添嘅。但係原來特大戶同埋超級大戶嘅入市態度咧係好進取嘅。咁即刻轉睇下我哋 ETNet 強化版 MQ 嘅手機 App 啦。咁又係啦，咁就入到嚟之後咧就打港交所啦，咁之後就碌低少少，咁我哋就見到有資金流向主動買沽嘅數據啦。咁我哋睇到入市態度有幾進取咧，我哋可以從呢一個主動買沽比率咧去判斷嘅。頭先就提到特大戶同埋超級大戶嘅入市態度好進取啊嘛，因為就見到佢哋兩個嘅主動買沽比率都係100:0嘅。100:0嘅意思即係話反映特大戶同埋超級大戶嘅交易金額全部都係主動買貨嘅。不過美中不足嘅係主動買入金額咧並唔夠大啦。同埋3個級別嘅大戶買家，即係普通大戶、特大戶同埋超級大戶加埋嘅主動買入嘅金額咧，其實就係少過散戶嘅。散戶就呢度啦，暫時我哋見到個具體金額咧就有1700幾萬啦。一方面其實頭先講嗰個位咧，可以從 percentage 可以睇到啦，即係大戶、特大戶、超級大戶嘅 percentage 加埋起嚟，再同散戶呢一個 percentage 加埋起嚟，呢個 percentage 係咩意思咧？主動買入金額佔全部主動買沽金額嘅比率。咁我哋可以用 percentage 去比較啦。另一方面，唔好意思啊。另一方面咧，我哋可以睇翻嗰個具體數字啦。具體數字咧就集中睇呢度啦，買入嗰欄啦，我哋再對應翻相關級別嘅市場參與者，例如超級大戶主動買入金額咧係有2500幾萬嘅，就係咁睇啦。咁同埋有啲咩美中不足嘅地方咧，就係我哋見到咧個整體淨主動買入港交所嘅金額咧並唔大嘅，暫時只係得6973萬，未到過去5個交易日平均嘅大約2億淨數貨嘅一半啊。點解係一半啊？因為而家已經過咗半個交易日啊嘛。另外順帶一提啦，如果想知道成日都提嘅每個級別，等下先啦，成日都提嘅每個級別嘅市場參與者咧，係點樣根據相關嘅交易金額去劃分嘅話咧，可以撳一撳呢度有個 I 字呢度咧，就可以大家詳細睇到啦。咁好啦，翻嚟我哋港交所嘅日線圖啦，咁大家都會想知啦，咦，究竟港交所升完未咧？咁用波浪理論去分析嘅話咧，由10月20號嘅高位，我哋可以睇翻港交所嘅日線圖啦。咁啊，10月20號嘅高位咧就係495蚊啦，跌到去今個月2號嘅低位咧就係426.2。咁呢一段跌幅嘅0.618倍量度升幅目標咧就係
468.7毫1仙8，喺星期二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到咗㗎啦，即係12月7號咧就已經係到咗呢一個0.618倍量度升幅目標。理論上企穩喺上邊之後咧，好快會上試前跌浪起點，即係495蚊啦。咁當然啦，上試495蚊之前，需要先企穩頭先提過嘅下降軌阻力之上啦。咁目前5個主要技術分析指標咧係全面利好嘅，反映短期形勢咧就顯著向好啦。但係都有風險咧係需要提防嘅。第一，成交量咧就係過去2個交易日咧都係按日減少嘅。今日就固然未知啦，因為未完全係過晒成個交易日啊嘛。但係都已經過咗一半啦，我哋肉眼都睇到啦，成交量係未及琴日嘅一半嘅，所以唔排除會延續成交量連日減少嘅利淡勢頭。第二啦，就係 OBV， 雖然目前咧仍然係低過。唔係雖然係而家 OBV 嘅水平咧，就仍然係低過前高位495蚊嗰陣嘅水平。而家 OBV 嘅水平就係呢個數字啦，567-285-737，係低過股價當時喺495蚊嘅水平嘅。咁即係話並冇顯示而家股價嘅上升動力係大過前高位嗰陣啦。如果即係假設而家嘅 OBV 已經係率先升破前高位嘅話咧，股價就有較大機會係上試前高位，即係495蚊，就係咁樣理解啦。第三，有啲咩風險要提防咧？就係陰陽燭啦。先睇翻頭先提過嘅連續3支嘅陽燭啊，其實佢哋嘅燭身咧係一支比一支短嘅，咁即係話代表股價嘅上升動力咧係逐步減弱啦。咁我哋需要提防沽家咧稍後就會入市反攻。另外，目前嘅蠟燭咧有跡象營造緊射擊之星利淡轉向形態，意思係喺持續升浪之後出現一支上影線係燭身2倍，而燭身同埋下影線都非常之短嘅蠟燭。如果係陰燭嘅話，咁威力就當然比較大啦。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住收市嘅時候會唔會出現射擊之星利淡轉向形態啦。咁至於中線嘅形勢咧，我哋轉睇下一張圖啦。中線嘅形勢又有冇轉好到咧？隨住短期有啲反彈啊嘛，咁確實係有啲改善嘅。STC 咧喺今個星期咧係有機會發出平淡倉信號啦，而 RSI 就有唔低嘅機會咧係成功上企喺5週線上邊。成功嘅話就確認反彈市咧正式開始咗啦。不過我哋都要等埋聽日收市啦，因為睇緊週線圖嘛。但係由於其餘3個平時睇開個主要技術分析指標咧，都係利淡嘅。換言之，中線形勢仍然屬於偏淡，而家並唔適宜中線買貨啦。咁總結嚟講，即係點呢？港交所嘅上升短線上升空間唔大，中線買入咧就未到時機。有貨嘅就應該考慮推高個離場位啦。咁點樣推高呢？刪走其他技術分析指標先。咁有貨嘅就要推高個離場位啦。咁由於短期個升勢咧就太過急速啊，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教大家個新方法咧係點樣推高個離場位啦。就係睇呢段升幅嘅0.236倍或者係0.382倍量度跌幅目標，即係由426.2升上嚟呢一段，以今日暫時見過嘅高位476.8為例咧，超短線投機可以睇0.236倍，就係量度個跌幅目標咧就係464.8毫5仙8。至於0.382倍咧就係457.4毫7仙1。咁當然啦，如果短期之內再升嘅話，就要嗰個高位去計算量度跌幅目標啦。咁呢一個方法咧就可以隨住股價上升咧就不斷推高離場位嘅。另外啦，亦都可以擺喺前跌浪嘅低位，即係11月3號嘅低位455.8啦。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立即讚好、訂閱同埋 follow 我哋 ETNet 所有嘅平台。投資路上 ETNet 同你一齊並肩作戰。